春食堂主持陈永泰、蔡浩良。食完个焦糖炖蛋之后咧，我台面已经即时变身啦，蝴蝶变身咁啊，变色。当然啦，呢次咧我就唔使阿 Cat 帮我冲茶啦，我自己识玩呢个啦。今次呢个唔系粉红色啊，呢个系蓝蓝地色喎，蓝鱼啊。Tiffany Blue。Tiffany Blue 啊 ，OK， 蔡神，自己嚟啊，小心热啊。好。哇，即时第一个感觉嚟紧啦，已经。呢、這個茶呢、這個茶唔同咗嘅，睇到啊蔡神咧個坐姿啊，好日本仔啊，菜菜子 feel 翻咗嚟啊！但其實咧呢度之前咧，我頭先睇相咧，發覺曾經都試過一次日本 set 喎，同埋一個幾感人嘅故事喎 ，Cat 你可以講下喎。咁嗰個主題咧就叫做櫻華傾城，以櫻花做主題嘅，咁咧佢就係有呢、這、一個呢、這個日本嘅浴衣可以租借嘅，咁啊。我哋又玩 cosplay 咯喎，其實冇人咧下午茶咧，即係玩到咁嘅樣都不特止咧，仲要換埋衫嘅。當你咧，你諗下成間鋪所有人都換曬，男士女士都著嘅喎。咁然之後就喺度影相，你話幾咁得意啊？係咪？咁啊，曾經有一班女士咧，佢打電話嚟 booking 嘅時候咧，講明咧我要連埋攝影師一齊嚟嘅。咁啊，一班中年嘅女士啦，咁啊嚟到嘅時候傾偈咧，就知道咧，原來因為其中一位女士就生咗小朋友，我就唔方便去外國旅行啦。原來佢哋咧一早已經嘅閨蜜咧約咗咧，就想去日本旅行，一齊著住浴衣影輯相嘅。但係由於其中一個唔能夠可以咁樣去抌低個小朋友嘅時候咧，佢知道我哋呢度有呢一個下午茶咧，佢就成班帶埋攝影師嚟著住浴衣食呢個下午茶，影咗好多相，咁咧就完咗佢哋其中一個夢想啦。咁啊 T 恤就係咁樣噶啦，我哋呢個 T 恤咧個公仔咧喺個轉盤上面係會行嘅，我哋由原創設計咧去設計成個盤，然之後有個機動咧有兩隻公仔咧係日本公仔嘅兔仔咧就喺個盤度咪行，然之後你喺上面食嘢，再著住一啲好靚嘅浴衣咁樣咯。呢、這個都係喐得過，而家大家留意到眼前呢、這個，呢、這個係而家呢個 T 恤係咩名？呢、這個叫做飄雪樂園啦，咁就係我哋三年前第一個最受歡迎好 signature 嘅一個下午茶啦。咁就以三年係啊，因為呢個咧就變成長青啊，因為佢太受歡迎啦。咁就旋轉木馬嘅主題啦，但係當時係聖誕節出嘅，咁我哋好榮幸咧上咗雜誌封面嘅。因為我覺得上雜誌封面是一個很大的榮幸嚟嘅，咁、就是介紹呢一個 T 恤咧，就係、俾人哋有一種童話嘅感覺啦。從來都不會有一個 T 恤咧係有不同的感受放咗裡面，我哋就根據五感嚟設計咯。因為當我捧住呢一個嘢出嚟嘅時候，呢、這個 T 恤出嚟，連埋呢一個會喐動嘅音樂盒，連埋呢個音樂，連埋你嘅視覺震撼、顏色，所有嘅嘢你都會陶醉咗喺另一個世界裏邊、當時係非常受歡迎。呢、這個受歡迎咧，其實就～可以幫到一啲即係叫做唔係冇咩 idea 嗰啲嘅男性啦，即係譬如話嗰啲男朋友啊之類咁樣。點解呢？因為好多時嗰、那個男仔咧都係被怨言咧，就話嗰、那個話點解你都即係俾女朋友怨啊？話咩你都唔諗地方食嘢啊，冇嚟生意啊咁之類。咁如果你譬如識咗個女仔，跟住第一餐同佢去一個難忘嘅，咁你譬如嚟呢度。如果個女仔個智商唔高嘅話咧，基本上咧呢、這個唔係真㗎。你嚟到你諗下，當阿 Cat 將呢個 set up 一男一女坐咗喺度啦，咁跟住咧就個男仔梗係之前做嗰啲預告，我帶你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咁咧就我諗咧你會中意嘅。嗱，第一佢有呢個 Tiffany， 喂係女都中意 Tiffany 㗎啦，不論 Tiffany Blue 或者 Tiffany 嗰啲咁嘅飾物，好咁跟住咧就再一捧呢個嚟，跟住呢個係曉旭又播音樂，喂。是女都中意音樂盒噶啦，係咪先？咁仲要係嗰啲即係香味咧，係啦，嗰啲叫咩啊？初相識咧，有香味啦，有潔淨啦，又舒服啦。咁、那個女仔一嚟到，哇，好浪漫啊！咁樣，喂，第一劑夠曬分啦，呢、這個應該係咪先？你望埋佢個顏色啊，個設計啊，個難忘啊，有心意啊嘛。唔係佢覺得你有心，佢覺得你有心意啊，即係佢覺得你有呢個心思，揾一個地方。叫做有啲設計，唔會話喂，我帶你去呢、這個呢、這個叫咩金鳳鋸扒啦咁樣，跟住隔離嗰啲人喺度即係大大聲講嘢啊，跟住又出去除咗煙啊，跟住啲扒又叭叭叭叭叭叭咁啊，咁又或者話喂，我第一次拍拖，我帶你去打邊爐啊，九點半特價咁樣，喂嗰啲女點會中意啊？係咪先？如果個女仔即係後生生嘅咁樣，呢啲
穩陣啦，呢啲係咪先啊？泰哥，係啊，有啲慚愧啊。喂，又有 macaron， 有cheese cake， 跟住仲有 scone， 啊呢、這個唔係當 scone。係啊，呢、這個係 scone 嚟嘅，仲、啊、有紅乾醬啦，係啦，呢啲咧 kish 嚟嘅，呢啲圓形呢啲係素菜塔咯。仲、有呢個係 sausage roll 啦，咁呢個英國嚟嘅豬肉腸卷啦，就配翻呢個英國嚟嘅好特別嘅茄汁，唔係你平日食嗰啲茄汁嚟嘅。咁、呢個咧，呢、這個係呢、這個咧就係蘑菇嘅呢一個素菜塔啦，有菠菜啦、洋葱啦，有呢個南瓜啦、意大利茄醬同埋番茄咯。嗯，係啦，咁啊，仲有呢一個白醉茶嘅曲奇，上面呢只馬都係一樣用拉糖做嘅。嗯，我真係食得嘅。係啊，仲有個 lollipop 啦，呢個朱古力棒棒係榛子味嘅。哇！咁呢個係超夢幻嘅一個下午茶。嗰個朱古力嗰個係咪杏仁朱古力？上邊嗰個咧？呢個咧就係米通。哦，米通，哇！米通都有。呢個米通。哇！又鵝肝又剩咁樣，又曉喐。係啊。係咪先？真係俾我諗起咧，完全咧就令我諗起一套電影《薰衣草》。嗯，我而家側邊呢個就係陳慧琳，但係其實阿 Cat 你嘅自己俾自己嘅定位咧，係一個餐飲業嘅老闆啦，淨係一個治療師呢、這個香薰治療師。其實我定位啊，嗱，我就做咗22年嘅我自己嘅品牌咧，都係以香薰治療做主題嘅。咁我哋個品牌叫 DK Aromatherapy 啦。咁最初嘅建立咧，都係以香薰為基礎嘅。咁啊，香薰嘅中心咧就係牽涉咗會有產品啦，會有服務啦，即係譬如可以嚟做按摩啊、做治療啊咁。然之後就仲有得學咁樣咯。咁我哋都係以呢三個範疇，其實做咗十幾年嘅時間。咁但係中間咧，我就走咗去讀咗呢個催眠治療師老師嘅牌照咯。咁啊，想了解更加多心理學嘅嘢。然之後咧。你睇我唔到，你睇我唔到嗰啲啊！其實係你要睇到我，你要睇到我咁樣。其實你要睇到自己內心深處，到底你而家嘅問題症結係啲邊嘢啦，然後處理唔同心理嘅問題。都係陳慧琳，不過係無間道嘅陳慧琳，無間道嘅陳慧琳又係催眠師。啱喎、啊，都係陳慧琳，都係喎。係啦，咁我就將呢一個心理治療咧就即係用咗好一段時間，我諗我教學生都教咗成超過十幾年㗎啦。咁同埋亦都睇症嘅，即係有啲病人嚟到係有唔同心理嘅問題，咁我就會幫佢處理啦。咁一路咁樣就雙向發展啦，香薰治療同心理治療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喺4年之前咧，我就諗咧，點樣可以咧普及啲啊？因為一般人咧都要承認自己有病，我有問題。哎呀，我濕疹啊，香薰有咩幫到我？我瞓唔好啊，有冇香薰幫到我？啊，我而家好唔開心啊，我破完產嚟啊，我而家情緒波動啊，我想揾個催眠治療師幫我處理。理下我而家內心嘅問題，都係有問題啊嘛，係咪？有冇啲開心啲或者係容易啲嘅咧？飲杯茶食件靚 cake 咧，就係一個最好嘅進入點。所以點解我開呢個 cafe 嘅原意咧，就係我想有一個好容易嘅切入點啊！所有人都唔會抗拒，唔係有啲我唔中意香味嘅，我都冇病，咁佢永遠都唔會接觸到我哋呢個方法。但係如果我同你講，你嚟飲杯茶啦，飲杯咖啡啦，咁你好少會抗拒，你朋友約你嚟嘅話，但係跟住後面嘅 set up 就有個機會俾我去將我所認識嘅一啲唔同嘅方法咧，去帶俾我哋嘅顧客咯。咁所以我就設計。有一個餐飲治療的概念，透過一個很漂亮的 T 恤，而當時其實客人只是用一個判斷能力，就是漂亮我所以來吃，因為我朋友叫我來所以我來吃，就是完了。你不會說我抗拒什麼的，因為不會抗拒什麼，因為只是你喝杯茶 吃一個餐而已，是不是？但這個就 是你所有，我剛才跟你之前談的，你所有的食材大部分都是這個選最好，那個選最好，你就來到這個餅，你去試一下。這個、我食咁耐咧，我未食過咧，裏邊係可以咧，即係其實我以前做娛樂記者，成日啲招待會啊、酒店嗰啲都係由呢啲賣到出嚟食。但係俾我呢、這個係俾我感覺係最食咧最鬆。通常我都覺得好甜，但係呢個俾我感覺令我覺得想再食嗰個感覺。其實你係咪唔同供應商嘅咧？其實一個 T-shirt 通常我哋10個供應商。哇，咁緊要！因為好複雜嘅。咁咪是但一個甩底都唔掂咪？都會有第二層嘅準備嘅，係啦。咁我可能有啲咩代替品，都一定有經歷嘅咁樣。係啊，咁咪用唔同嘅嘢代替咯，都會有嘅，但係盡量減少咯。咁我哋始終都係做到最好，因為我要求。高得滯嘅，有些時候都會有呢些情況，公營設啊，或者好似譬如呢只馬咁靚咁樣，佢要整可能要5日嘅時間先可以做到 mass production 咧，即係做大量啦。你突然間好好生意咁樣唔夠使咁樣，又唔掂噶咯喎，係咪？咁我哋中間就要揾啲嘢去代替，或者即係馬食得㗎，食得糖嚟嘅。哦，
呢啲係翻糖咯，叫做。咁喺個治療概念裏面，當你見到一個好靚嘅環境，一個好靚嘅 T 恤喺你面前，一個好夢幻嘅 set up， 你個人已經融化咗，個人嘅心情打開咗。特別坐地下，因為咧除鞋就係一個好好嘅放低你嘅防線嘅一個地方。你坐坐下，你就會又挨啊，又攤啊，咁咧你就已經係放開咗啦。係啦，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嘅機會。而下午茶就係必定係傾偈啊、訴心事啊、腎啊、講壞話啊、講歌詞嘅時間嚟嘅。咁呢個時候咧，就係、是、你將你內心深處平日唔會講嘅嘢，就喺呢個時候同你嘅朋友分享。所以我哋呢度咧，一定係有人同你一齊食嘅，因為我哋一個餐係兩位起嘅，我哋希望你係同朋友一齊嚟分享喺呢個空間裡面，因為呢一個 set up 咧，你係願意打開你嘅心房。去跟你的朋友傾訴，將你不開心的東西，將你要解決的問題拿出來。我們設計的 Magic Card 寫願望蝴蝶等等，這些都是去令到那個人去想想到底其實他人生來緊可能是還有希望的、可能還有一些東西我可以改變的、可能我現在一個思維就可以影響我將來、這個是我將我所認識一些心理學的專業知識啦、香薰的專業知識啦放在一個叫餐飲治療的概念裡面，就希望更加多的朋友可以透過只是好像想著來吃一個下午茶呢在人生裡面有所得著。還有一個樓梯有個許願牆，你知道香港人多喜歡許願，不然就不會扔林村棵樹扔到它那麼重啦，是吧？是，我最近去最近成都都有個鎖牆，每個人就拿著把鎖，再不是只是談情說愛那些、只是在個刀光演那個側的吧邊、是全部佈滿了鎖，每個鎖真是他們懂得賺錢，$300一個鎖，不是我們普通的鎖，是即時買即時許願牆鎖到成條橋都滿曬，這個就是每個人都係中意求。當自己係咪呢個係冇信心嘅表現咧？當自己冇嘅時候，佢就要求、祈求、期望。嗱、咁其實我嗰啲嘢會唔會已經其實擁有咗喺自己手上？其實好多嘢人生我哋都擁有咗，但係好多人咧中意睇我冇嘅嘢，唔係睇我有嘅嘢咯。係啦，咁所以我個卡嘅設計或者我所有設計咧，都係正向思維嚟嘅，都係話俾你聽啲正面嘅嘢，裡面係冇負面嘅字眼嘅。因為人生咧，真係在乎你點樣睇。其實你想要擁有乜嘢咧？意念建構由你呢一刻想你要嘅嘢，下一個秒鐘可能就喺你面前出現。但由於你從來冇諗過嘅關係咧，佢喺你面前出現，你唔知道原來你要。當你機會過咗嘅時候咧，你先發現原來你要咧。但係機會真係過咗啦，佢已經唔再喺你面前。所以我覺得所有我哋成日都講機會係俾準備好嘅人咯。如果你有諗過你要嘅嘢，個機會喺你面前。八大口味食啦！原來我就係想食一個咁靚嘅 T 恤。原來我就係想我諗下人生嘅目標。原來我就係想揾朋友呻下。咁啊，呢啲係製造一個機會俾啲人咧，可以有一個新嘅思維去檢視下人生。因為而家我特別覺得，因為我哋嘅主要 target 比較年青一啲咧，年青人係嘛？年青人咧，佢哋好多時候其實好迷失嘅。樓價貴到咁樣，唔使結婚啦，係咪先？如果我老豆唔俾錢我買樓，咁我咁瞓街啊？哇！同屋企住啊，唔好啦啩？哇！奶奶嗰啲人唔好搞。你知唔知100万個問題喺個腦度？不過真係唔好結婚啦，咁係咪先？我覺得呢個已經係香港一個好普遍嘅問題。呢個係其中一樣啫喎。跟住然之後，個個屋企有工人啦，長大好多嘢都唔認識啦。遇到挫折係唔能夠處理挫折噶啦，因為我從來都未跌過落地，我從來都冇發過燒，我一次感冒我就可能大病啦。咁好多時喺心理嘅建設裏面咧，我覺得需要多啲人喺香港裏面咧，其實幫一啲年輕人或者唔同層面嘅人咧，去俾翻一啲心靈雞湯佢哋嘅。咁呢一個咧，你問我，其實我切入點我自己係一個咩角色咧？我係一個治療師，我係一個做一啲嘢可以幫到人嘅，我都會有興趣做。喺我人生嘅 mission 咧，就係將我上天俾我嘅知識，去將呢一樣嘢幫其他人。而那樣東西是令到我可以生活的，因為我可以出來只是喂你咁咩，你出來做義工，我只是做義工我都要吃飯的，如果我沒有飯吃我怎樣做義工呢，是不是？所以一個作為一個生意人，其實你怎樣令到你的生意令到你有能力去告訴人聽這一樣東西是我的概念，然後有其他人幫我，然後我就可以再實踐我心目中很想做的事。我覺得很多年輕人其實都是一樣可以，你想做什麼其實真的可以做，沒有東西做不到的，我座右銘是即是你做不做的，因為所有東西不是外在因素，只是內在因素，因為沒有人可以代替你去廁所，沒有人可以代替你吃東西，沒有人可以代替你走路，只有你自己才可以，方法是人給你的，做不做都是你自己，這個就是我自己的信念。非常好，因為齋怨不行就永遠都是原地踏步，所以試了頂籠都是跌低的，但是你起碼都應該
試咗先啊嘛，係咪先？所以我率先試過鵝肝先啊。啊，又答得幾好喎！呢個係你好好好，係啦，呢個鵝肝醬嚟嘅。嗯，但係咧，譬如因為呢個始終中上環啦，咁地方有限啦。咁譬如你話傾心事，咁呢度其實就拉咗，係細咗咁樣。咁譬如隔離海同隔離海之間，咁始終佢會隔離海我唔識嘅喎，咁佢享用緊你個即係呢個叫做 T-set 咁樣治療啦，嗰個食物治療嗰陣時候，咁會唔會佢哋又有啲芥蒂，又或者又驚隔離聽到啊，定之類咁樣？其實一般嚟講咧，你已經見唔到隔離嘅人嘅啦。嗯，係啊，你就沉醉咗你自己世界入邊、因為當你咧去專注做一樣嘢嘅時候，你係唔懷疑你身邊發生緊啲咩嘢嘅。咁、喺心理學我哋叫做 distortion 啊，已經係選擇性去接收你嘅信息。你已經係歪曲咗個世界嘅，其實嗰啲世界其實係冇變，但係你嘅世界淨係見到你 focus 嘅地方。譬如你講緊某一啲嘢，譬如你而家坐喺度同我講緊嘢嘅時候，你可能慢慢已經唔懷疑自己坐住喺度，你慢慢已經唔懷疑周圍嘅聲音，唔懷疑個冷氣機嘅聲，唔懷疑呢個燈光，嗰啲嘢其實存在，但係你個 focus， 只要你有一點焦點嘅話咧，你就喺你嘅世界入邊。咁當然香港租金貴，唔能夠話每人自己一個包廂咁樣去做。咁我哋要為落喺即係喺呢一個上環嘅地鋪，我哋要能夠自負盈虧，起碼係咪先？要令到佢有營運能力嘅話咧，咁就大家親密啲啦。但係其實你知唔知親密都有好處喎？嗱、你食緊旋轉木馬，隔離食緊花仙子，嗰個食緊獨角獸、你一見到人哋嗰、你就會好興奮，跟住你哋就會開始互相影相。係啊，係啊，或者問佢飲啊，佢你飲緊嗰個咩茶咁之類咁嗰啲。係啊，我見過啊。直頭跟住變咗朋友啊，交換電話噶，係啊，即係隔離台。唔係佢呢度都有一樣嘢，就係佢顧客多數都係女性，而女性都唔介意大家側邊相互交談啊 ，search 咁。如果你突然間你側邊嗰位就好似得我同阿蔡神咁兩個男人喺度咧，可能佢哋就避忌啲咯。嗯，即係可能佢哋講佢男朋友嘅長短嘅時候啊，或者諸如此類嘅時候。就可能會介其實我哋安排位置，我哋都有有想法嘅。咁譬如呢個位置全部都係女仔，我就唔會放個男仔入嚟嘅。係啦，咁我就會放佢喺出邊咯。係啦，咁如果譬如呢度全部情侶咧，我就放曬情侶入嚟啦。即係其實本身你都係一男一女，一男一女，你唔會介意隔離嗰個都有一男一女噶嘛，咁樣咯。咁所以嗰、那個安排啊，譬如如果小朋友嘅話。咁就放埋一齊啦。如果唔係咧，隔離嗰個情侶隔離呢一堆好嘈嘅小朋友咧，亦都會影響佢嘅心情噶嘛。所以其實我哋有三個區域，有門口一個區域啦，中間一個區域同埋坐地下呢個區域，我哋會因應客人嘅類別咧而安排佢嘅座位。但係會唔會有人堅持係要求咁你？我哋都會盡量安排咯。咁如果我亦都唔可佢俾錢嚟食噶嘛，佢唔可以唔去滿足佢嘅要求，咁有位置我都會俾佢坐嘅。但係通常客人咧都會一般你去餐廳好少話我唔要坐呢個位啊咁樣。你如果你都全部滿曬，人哋都冇辦法係咪？咁所以喺我哋鋪排嘅時候，因為主要咧90% 嘅人客咧都係 booking 嘅。我哋係全部問曬有冇小朋友啊咁我哋會知道嘅，係啦。咁所有嘅餐咧已經訂定㗎啦。咁變咗我哋所有嘢咧預先做好準備嘅。咁我咁個安排咧就可以做得更加好，令到我哋成個嗰、那個治療嘅概念可以好暢順咁樣去營運咯。如果唔係嘅，啲嘢食好耐你都唔嚟嘅，因為叫咗好耐我都唔俾你嘅，咁你咪做唔到嘢，你開始鼓噪啦，係咪先？隔離嗰個好嘈嘅，你完全係好似兩邊係唔係好啱氣氛嘅，咁你又可能會減低咗你嗰種喜悦嘅感覺啊。咁我哋喺我哋能力裡面做到嘅嘢，我哋會安排咯。咁當然有時有啲情況唔到，我哋可以決定咯。嗯，同埋喺呢度。講下數都好啊！如果譬如攤牌或者挨翻轉頭，你幾中意諗埋啲咁嘅嘢？唔係咁，呢度比較正面啲嘛。咁同埋你台上面有個工具啊嘛。咁有陣時可能會冷戰，咁冷戰又冇咩講嘅。咁個男仔咪領下呢個啊，即係好似我哋做節目製作咁，有啲音樂嚇，咁可能播下播下咁，嗰隻音樂原來係你哋嘅love song嘅，咁可能嗰個女仔就即係俾次機會你咁之類嗰挺啦。咁啊食就食唔曬噶啦。如果講緊數，多數食一半到啦。咁啊飲下茶，有啲香薰啊，配合個環境啊，有啲嘢搞作下咁樣。咁有陣時唔係咁，你開會又好，講數又好，都係個環境係可以幫助你成就，可能20%嘅成功率咁啊，會提高咁之類噶嘛。係咪咁？你唔可以而家我哋就喋喋不休係咁講啫。咁但係如果譬如你同個女仔可能有啲咩嚴棘即係要有誤會咁之類咁要講咁，跟住咪台上面有啲嘢搞下好過咁。如果你成日
即係跟住冇嘢好講喺度敲碟啊，個女仔都話：喂，哎呀，你俾啲 manner 啦，唔好嘈煙爆屁咁樣。喂，敲我只碟都唔得咩咁樣？因為有啲好鬼嚴格噶嘛，喐一喐喺度，嘿嘿，乜咁粗魯我？喂，大家敲咗只碟啫，有幾粗魯？咁不如玩音樂盒咯，咁玩音樂盒，即係譬如啲氣氛緩和啲，再唔係嚇，即係之類咁嗰啲啊嘛。係啊，呢個係茄汁嘅素菜撻，啊，法國嘅 Kitsch。我都好似咁講啊，食個餅咯，傾下偈咁啊。係。但係中間咧，會唔會咧？因為佢已經知道你係呢個治療師，亦都知道你係啲心理學嘅治療師啊嘛。會唔會食其他句埋你？啊，啲人又嚟幫我傾下偈，我幫佢解決。不過咧，就平日就唔係我 serve 你嚟嘅，我啲同事 serve 你噶嘛，係咪？我邊度做得咁多嘢咧？唔係，我有時都會喺度嘅，但係主要咧，我係。要做比較多去設計同埋創造一啲新嘅嘢啦，咁我做管理嗰邊多啲嘅，咁我嘅同事全部都係經過我嘅 training 啦，咁佢一樣都可以將呢個信息帶俾大家，所以基本上如果佢哋真係要做治療嘅時候，就再 book 我的時間去做真正去睇症咯。嗯，咁啊，或者有緣咯，有啲時候真係有緣分咧，坐喺度咁啱咧，我都贈佢幾句嘅。咁但係人生嘅路咧，都係你自己嘅選擇嘅。係啊，你願意聽，咁有緣分嘅咪話俾你聽咯。你點樣睇到嗰個人有問題咧？其實，如果反觀上，所有嘢咧都係嚟自你嘅觀察力嘅啫。嗯，啊，可能睇下佢個樣啊、著嘅衫啊、面容啊、顏色啊咁樣各樣嘢，你就已經好容易知道佢係咪好愁啊，定係好開心啊？遇緊困難啦、啊，或者係有唔同嘅嘢，或者唔覺意行過聽到佢哋嘅對話，其實好容易就。咁我同阿泰哥邊個似？即係好大問題咧，或者好有障礙。嗱呢啲咁啊，嗱呢個顏色啊，嗱呢啲咁嘅嘢咧，真係有個氹喺我前面啦，然之後，喂阿 Cat， 你跳落去啦咁樣，我慢慢下先再講啦，好唔好啊？